澳門最近出現咗好多網上商體公司啊！ Hi guys, it's Sandra time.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 今日我就用營銷嘅角度同大家睇睇澳門相親相睇呢個行業究竟好唔好做呢？嗱，老老實實，我返緊學嘅時候，第一個業其實唔係想創廣告公司呢個業嘅，我想搞嘅係相睇公司。原因係咩我就唔講啦，但係我就睇到澳門好少人做呢樣嘢，而且拍拖結婚呢樣嘢基本上係剛需嚟嘅，所以我要點樣做，幾時去做呢？當時我就覺得呢樣嘢太複雜，要花太多時間，我就冇做到啦。過咗幾年，大學畢業之後就見到條街多咗好多幾間地鋪嘅相睇公司，跟住陸陸續續又見到有啲相睇活動係會租人成棟 coffee shop 去搞相睇聯誼嘅喎。到最近又喺小紅書嗰度睇咗有幾間公司喺度搞緊網上相睇公司收費諮詢喎。咁究竟澳門呢一個行業好唔好做呢？喺營銷學上嚟講呢，我哋要睇翻呢個市場大唔大。咁當然啦，有人就一定有情感嘅需求㗎啦，而澳門嘅相睇公司又唔算好多，我都覺得係未係飽和嘅。如果你好似嗰幾間新嘅公司，佢哋喺網上識得做宣傳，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行業。呢一個會唔會係一個風口呢？我就唔敢講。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可持續發展嘅行業，因為都係嗰句，人都係有情感需求嘅。就算唔講結婚，拍下拖都好啊。但係有一個重點，就係澳門人非常之怕俾人知道佢哋去咗呢啲相睇公司，所以我有其他朋友，佢哋之前去相睇諮詢嘅時候，都係走去珠海，都唔會選擇喺澳門嘅分界公司去揾澳門人嘅。所以如果你想做，你必須要解決咗怕醜同埋保密呢個問題。因為就好似一個靚女，如果我要行入去你嘅門店嗰度同你諮詢，都會有啲面子嘅問題噶嘛。但係當你而家好似搞網上嘅時候，我又睇到另外一個生機喎。你好似當平台咁樣做，就係互相介紹你收諮詢費，都不失為一個唔錯嘅副業。當然啦，如果你要搞大，又係要搞 event planning 噶啦，甚至你做唔做到好似韓國嗰啲相睇體系咁樣呢？真係搞成一間大公司。但係呢一啲呢，就好睇社會嘅風氣啦，就好睇地方嘅文化啦。你地方文化嗰啲人係咪接受到呢？澳門人接唔接受到呢？另外仲要提防假冒影射。我啲單身嘅靚女朋友，佢哋都同我講，佢哋都擔心如果去相睇公司識到嗰啲係假嘅人，或者係呃錢，而家詐騙咁多。所以如果你要做，都要解決晒客戶呢幾個最擔心嘅問題。如果你可以解決晒，而市場係未飽和嘅時候，都不失為一個幾好嘅 idea 嘅。